我真係有 A 啦，點算啊？㗎啦。啲事無成啊！你開下。今日呢條係一條開箱片，請咗 Lia 賺嚟我嘅屋企。咁我哋今日買咗咧，就係叫咗 Lily 嘅 meeting 一番相。冇錯。走開啊！打邊嘢啊你！我哋講下我哋想要啲咩先。好啊。佢 A 個大獎咧係一個咁大嘅 poster。冇錯。但我哋想要嘅都係 E 嘅。因於細相。細細粒嘅證件相。補充翻，我中意紅色嘅阿姆，跟住 Lia 中意粉紅色嘅 Yuna。呢個就係一番相嘅內容，呢個係大獎啦，大獎 poster， 跟住最細獎係呢個證件相。阿豬你唔好咁鹹濕，聞我隻腳得唔得？佢腳膠嚟㗎，佢成日聞腳㗎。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。Let's go！ 你做咩搞自己隻腳啊？你都係個男人嚟嘅大佬，你有翻少少距離得唔得啊？你紳士啲得唔得啊？鹹濕佬係咪啊？俾人講就唔高興啦而家。你係咪想快啲去做絕育啊？做咗絕育就唔鹹濕㗎啦。冇事啊。手唔好喺你鉸剪嗰度啦，唔該。佢絕育會冇咗蛋蛋。我都知。啲人咧係會儲埋咧自己啲貓絕育嘅蛋蛋啦，玻璃樽加唔知乜嘢嘢嗰啲防腐劑。我就係知個扭，我就係知個扭蛋啊！個個都會抽到啲咩啊？豬豬講出嚟聽下。豬豬講咩講啦。OK。個中硬啊！會。阿豬，你都好興奮啊，係咪啊？見到啦已經。係 Uda 醬，唔緊要，我哋都有朋友仔中意 Uda 醬可以送俾佢嘅。廣場嗰度我哋識咗啲新朋友仔，咁啱佢中意 Uda 咯，但係唔知你會唔會喺呢條片見到我哋啦？其實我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㗎。冇一個佢嘅老婆，一個都冇。你係咪好歡喜呢個禮物啊？呢個紙皮，即刻坐喺上邊。點解會係咁㗎？邊個同邊個啊？阿毛同欣。幾好啊！就係嚿係咩咧？會。佢嘅舊係個 CD 封面嘅襟章。啊。我哋喺度講咧，佢個包裹0.2 kg，跟住我0.9咧，係咪我有冇數過呢啲咁重嘅嘢？但係好輕喎，絕對冇。咁我應該真係有 A 啦，點算啊？個 A 係鬼死咁大個㗎，點算啊？呢個咁輕嘅話，呢個表情。點解會係咁㗎？唔好意思，我太開心啦。我覺得真係好啱，我個 BGM 係準備得冇錯。好啦，夠啦。一事無成啊！你開下佢啦。姐姐一個中意嘅嘢都冇抽到，你知唔知？佢而家要喊。仲有冇啊？冇啦。冇啦。嚇？咁就開完啦？我買咗5抽咋。結果2 D 1 E 2 F。上位圈完全沒有5 ，5抽就開完啦，而家到。究竟我呢個大過佢成倍嗰個箱係有啲咩乾坤喺裏邊咧？點算啊？冇事。點算啊？我見到個二支係 A 嘅嘢，咩事啊？阿毛，真係㗎？呢個阿毛嘛。嚇！所以呢個唔係一番相啊？一番相嗰個係。我想講一番相係有。啱啱我哋打開見到個咁大咧，跟住呢個人又見到個紅色咧，以為中咗 A 咯，做乜啫？因為我買嘅咧係買咗啲周邊連埋嘅一番相，所以呢個係我自己冇錯。俾錢買嘅。呢個係杯，呢個係我哋想要嘅東西。所以咧，我哋打開咗我嘅一番相咧，我個咁大嘅其實係冇 A 㗎。死！我哋嗌乜啫？點知你買咩啫？我唔記得自己買咩咗，所以呢個係我自己俾錢買㗎，真係。係喎，真係喎。係呢個花花嘅，我哋陣間再開俾大家睇。我哋要繼續呢個一番相嘅。一番相之旅。哇！好多嘢咯，巨多。但係唔似有 A 咯。我仲以為自己0.9 kg 有 A 添。係吊飾女。屌，呢個我哋有第二。重複㗎。咁都可以重複嘅？呢個係 D 係嘛？呢個係度。我得咗一個已 D。經重複咗啦。我唔明點解要雙人咯，其實。第二個都係鎖匙扣咯，我摸到。
嘢啊？咩意思啊？我想問。做咩？有3個。你知唔知咩叫事不過三？我哋送俾你啊！我冇乜興趣啊，多謝姐姐。誒冇啦，我見到其他已經唔係啦。哦，咩嚟㗎呢個？所以我都係抽到兩個一模一樣嘅。呢個咁長嘅東西應該係我已經見到波相。我已經見到啦，係 boy 但係紫色咯。點解我哋今日咩事？你抽襟章，冇事冇事，唔係我哋唔一樣啊，終於唔一樣。幾好嘅，有3個，幾好嘅，可以。係咩咧？哦，呢首係咩啊？死呢個得係係安順的蝴蝶嗰個20嗰個主題嗰一個 album。我而家係有2個 D， 一個 boy， 跟住2個 E， 冇錯咁樣劇透咗，所以我剩低個我見到你老婆啲頭髮啦！我見到你老婆我哋今日第一次中 Yuna。你一個 Yuna 嘅嘢都冇啊！而家係啊。我而家中咗3個 F。我老婆首先係，跟住又係 Uda。今日我哋超到 Uda，跟住你老婆，好嘢！你抽到我老婆，我抽到你。係啊，勁好笑。點解原來一個係2個人主角嘅？咁我哋要 check 翻之前嗰啲啦，我哋而家要。哇！有雙人なんで？これかわいい。買嘅呢個。真係好少人喎。一張係冇表情啱，冇錯一張係笑。Oh my god！多謝你啊！你有冇2個 Yuna 咁？我哋一個 Yuna。啊，不過都好。冇錯。因為俾錢買嘅 random 鎖匙扣。哦。我呢個之前一個都冇抽到我老婆啊！嘟你老婆生蛋啦！你就好啦，勁可愛咯！我想要阿姆就得噶啦，邊套衫都冇所謂。呢個係阿姆吧？嚟咁快？係啊，一年新衣裝耶！想要阿姆生蛋，最後一個許歸元。阿姆生蛋，阿姆生蛋，阿姆生蛋。中咗阿姆生蛋！而家係我老婆生蛋同佢老婆生蛋都抽咗。我突然之間見到呢一層粉紅色，下邊點解好似你唔係講笑嘛？唔係仲有嘢吧？OK 啦，好似唔係好痛。 Oh my god！咩事啊今日 ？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哇！哇好呢個劉德華解凍 feel。恭喜你發財！我已經掛咗2條啦，2條已經霸晒啦。都要覺得嘅，開聲，好嘢2個 D 一個 E， 所以我哋都係2個非洲人。然後咧個片裏邊嗰啲尖叫啊，嗰啲激動全部都係假嘅，全部。呢度係我哋全部嘅戰利品。大老婆一個，跟住呢個齊晒。我以為你話生老婆幾多個好多個啊？就係咁啦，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咁我哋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睇我哋開箱單，就話俾我知啦。我哋可能會再拍。如果有啲抽仲有啊，啲咩要？有啲嘢會抽或者買嘅話，就係咁啦，多謝大家睇，拜拜，真嘅。